至大灣區睇樓揾香山好房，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香山好房 Kevin。咁呢期視頻嘅話咧 ，Kevin 同大家分享一套咧係位於中山雅居樂御龍山全新精裝嘅4房單位。咁依家我哋睇到呢個單位係有做埋封窗嘅啊，咁透過呢個封咗嘅窗之後望翻出去咧，都可以睇到三鄉當地嘅一個村屋同埋當地嘅一個山景。咁呢個坐向咧係西南向，咁睇到全新嘅一個原木風裝修。咁入邊嘅話咧係做翻4房嘅休息區。咁呢個單位佢嘅積數咧係有去到129方，圍到1388尺嘅一個4房2衛單位。咁依家我哋俾翻鏡頭睇睇佢嘅入戶門呢個位置先。咁係入戶門呢度。首先咧，佢業主咧係保留咗發展商交付嘅一個防火實木門，同埋話咧係換咗個新嘅一個智能密碼鎖。咁呢座大廈佢嘅總層高係有去到30層嘅。咁依家我哋係佢嘅26樓，都算係一個電梯高層嘅一個樓層。咁星耀一期話咧，佢係有6座呢啲高層嘅一個住宅組合而成嘅。咁經過呢個入戶門嘅入戶玄關之後咧，就會入到佢嘅一個入戶花園嘅位置。咁睇到上邊呢條梁，原先呢度係仲有幅牆嘅。咁業主裝修嗰時咧，就將呢幅牆打咗。咁然之後咧，就有個好大嘅採光窗。咁入邊呢度係佢嘅一個廚房。咁打咗之後咧，就成就咗一個擁有40個方做埋風窗。然之後咧，擁有440尺嘅大嘅餐客廳，係啦。咁入邊係休息區咁我哋依家先睇一睇佢嘅一個廚房先。咁睇到下邊佢做翻一個簡潔嘅一個軌道，咁然之後咧係一個趟門，再入嚟話咧係預留咗一個雪櫃嘅位置喺呢度，有預留咗80公分嘅一個雪櫃位置。咁呢度咧係佢嘅一個廚房嘅一個操作空間。咁係廚房呢度咧就有睇到，其實佢係有做翻呢個高低台有做翻高低台。咁睇睇佢嘅操作台呢邊嘅話咧係有做咗85公分。咁係爐頭呢度咧佢就做低少少咁都係有買咗新嘅抽油煙機、燃氣灶同埋一個消毒櫃喺呢邊，仲有做埋一個大嘅一個大單槽。應該仲未通水，係啦。咁沿住呢個7個方嘅一個廚房再出翻嚟呢一邊嘅話咧，仲有個生活露台。呢個生活露台大概係有去到4個方。咁望翻出去話咧，就會睇到呢個五桂山嘅一個山景同埋呢個桂林村同埋馬溪村嘅一個村屋喺呢邊，好靚仔。同埋今日天氣都算係比較靚嘅一個天氣。咁係另外呢一邊嘅話咧，就可以睇到生活露台功能性嘅一方面啦。有睇到佢嘅一個熱水爐嘅同埋屋企嘅呢個爐頭嘅一個天然氣咁然之後咧有凍水啦，同埋出熱水嘅地方啦，同埋有洗衣機嘅一個電源，全部喺呢邊。上邊嘅話咧仲可以晾埋衫添。好啦，咁而家我哋俾翻鏡頭再睇睇佢嘅一個餐客廳。餐客廳開間都係有去到3.6米嘅一個開間，咁睇到好大好闊落。咁有做埋餐邊櫃啦。咁而家我哋所睇到嘅餐邊櫃，呢個餐台、餐凳，以及嘅話咧係呢個位置所見到茶几、梳化，以及呢個單人梳化。以及話咧呢個原木風嘅電視背景牆，以及佢下邊嘅一個電視櫃全部所見即所得。咁上邊嘅話咧就有一部咧係美的品牌嘅一個風管機喺上邊，已經裝咗一部大嘅冷氣喺入邊㗎啦，做翻個隱藏式嘅一個冷氣。咁係天花上邊嘅話咧就有做翻呢啲無主燈嘅一個設計啦，有行翻呢個回字形嘅一個燈帶。係啦，咁喺下邊嘅一個磚嚟講話咧，佢就採用翻呢一個啞光磚，
60×1.2米嘅一個大通鋪，咁包括係廚房、餐客廳以及入邊嘅個房間，全部都成為一個大通鋪。咁都係當下呢個新嘅一個裝修嘅一個比較興嘅一個風格。咁係對後期嘅一個清潔工作啦，或者屋企買翻部機械人做清潔嘅話咧，都係可以入到房間去做清潔嘅。好啦，咁依家我哋睇睇佢嘅休息區啦。入嚟之前咧，我嘅左手邊呢度咧係佢嘅一個客廁，咁我嘅右手邊第一個係佢嘅客房第二個客房，第三個客房，以及話咧呢邊入去嘅話咧就係佢嘅主人房、套房。咁而家我哋首先俾翻鏡頭睇睇佢嘅呢一個客廁部分先。咁其實有睇到咧，佢嘅客廁下邊嘅磚啦，咁同埋佢牆體嘅磚都係跟翻我哋嘅一個餐客廳，佢顏色嘅話咧就比較統一，同埋喺呢邊咧有做埋佢嘅一個下沉式嘅一個排水，同埋有裝咗一部呢一啲智能嘅一個馬桶，同埋咧喺呢度有裝咗一個隔斷嘅一個浴屏喺呢度啊。咁依家我哋所見到呢啲嘢全部都係新嘅，都係會交俾新嘅一個業主。好啦，咁依家我哋再入嚟就會睇到佢嘅第一個客房。呢個客房係有去到9個房，咁然之後咧呢個客房係有做埋窗簾，咁望翻出去話咧，其實呢個景咧就會跟翻我哋主露台，可以俾個鏡頭睇睇。咁喺房間部分嘅話咧，係仲未裝冷氣，需要自己裝冷氣嘅啊。咁有房間出翻嚟，咁我哋就會入到佢嘅第二個客房。咁第一個客房同第二個客房嘅話咧，佢嘅積數係一樣嘅，有去到9個房。咁個景嘅話咧，呢一邊都同樣係可以望到呢一個當地嘅村屋同埋山景。係啦，咁另外呢一邊咧，我哋就有睇到第二個客房開始咧就已經有裝埋呢個衣櫃㗎啦啊！咁陣間我哋睇到嘅第三個客房啦，同埋主人房都會有衣櫃嘅。咁睇到佢呢個都係全新嘅一個衣櫃。係啦，咁而家我哋再入翻嚟睇睇佢嘅第三個客房先。第三個客房嘅話咧，入翻嚟睇到同樣佢嘅光線好好。第三個客房話咧，佢係有去到11個房11個房。咁而家俾翻鏡頭睇睇第三個客房先。係啦，咁第三個客房我哋度一度佢嘅尺寸係點樣？有去到1.6米嘅一個衣櫃嘅位置喺呢邊啊，仲有隔離呢度咧係做埋一個開放格喺呢度。好啦，咁依家有第三個客房出翻嚟嘅話咧，我哋就即將會入到佢嘅第4個房間，亦都係佢嘅主人房、套房。入嚟有一個玄關嘅轉角位置，咁然之後咧再入嚟嘅話咧，就會睇到佢嘅休息區同埋佢嘅一個沖涼嘅一個洗手間。咁沖涼洗手間嘅話咧，佢嘅活動空間都 OK 都夠都算係比較寬落，同埋有個好大嘅一個採光窗。咁其實係細節方面咧，其實有睇到咧，佢係有做埋呢啲海棠角嘅一個弱化咗佢個尖角有弱化咗佢嘅尖角。OK， 咁依家我哋再睇睇主人房呢一度咁主人房呢度話咧，就擺住一張係6尺嘅床仲可以做到3邊落地。咁呢一邊嘅話咧，就窗仲大啲比頭先嗰啲房間嘅窗都要大。咁然之後望翻出去話咧，跟翻住露台呢一邊咧係西南向，咁所以咧可以望到比較遠啦。有睇到對面嘅呢個半山酒店，呢個半山中心城以及前邊嘅一個坦洲快線，以及話咧前邊嘅一個山景呢個位置望翻出去景嘅話咧，的確係比較豐富，同埋望得會比較遠。咁好啦，咁依家我哋睇翻佢嘅大衣櫃啦咁大衣櫃嘅位置咧，喺呢個位置咧又有做咗個開放台，同埋有做埋啲洞洞板咁到時係掛下衫啦，或者自己啱啱入嚟嘅話咧，嗰個視線咧就會比較啱啲，比較好睇
冇遮擋到呢個自己嘅角度咯，係啦。咁呢個衣櫃咧好大啊，比頭先嗰個可能仲要大少少。呢個衣櫃係有去到2米咁大嘅個衣櫃啊，有去到2米咁大。咁然之後呢度床頭咧都有做埋呢個護牆板啊，護牆板上邊仲有個氛圍燈喺呢度。咁頭先咧，我哋就睇咗呢一個單位嘅休息區同埋佢嘅個廚房以及佢嘅個生活露台啦。咁而家我哋再次俾翻鏡頭，再睇一睇佢嘅主露台先。咁喺主露台呢度咧，佢係有做埋呢個風窗，咁有將原先嘅一個玻璃趟門喺呢個位置拆除咗，然之後做翻一個有少少圓弧嘅一個角度咧，係弱化咗呢2幅牆嘅一個睇上去嘅一個感覺。咁出翻嚟睇到佢做埋大通鋪嘅一個大嘅一個露台啊，呢個騎樓咧做埋個通鋪但係呢邊嘅話咧都係有保留翻佢嘅一個去水同埋佢嘅一個出水嘅一個位置啊，水源都有同埋話咧仲係有做咗2個可以電源可以插電源嘅地方喺呢度係啦。咁呢度話咧望翻出嚟好靚嘅景啊，同埋冇咩遮擋。同埋話咧，佢係有做埋呢個防蚊嘅一個紗窗網喺呢度嘅以及話咧做呢個風窗嗰時咧，業主都係抌咗成本去做翻嗰啲好厚，大概係有2公分將近3公分咁厚嘅嗰種叫做雙層嘅一個隔音玻璃同埋隔音同埋隔熱，同埋話咧防颱風佢嘅一個質量都會比較好。咁係有做埋風窗之後防蚊嘅一個紗窗，之後咧有做咗個簡單嘅個窗簾喺呢度嘅。咁呢個單位話咧係全新嘅一個精裝，睇到佢嘅所睇到嘅，包括係廚房嘅一個電器啦，或者係冷氣，或者依家家私話咧，都係業主交付嘅一個狀態，俾到新嘅業主。咁現時業主掛牌價係108萬當然呢個價錢係可以傾嘅咁如果你都係感興趣喺御龍山片區揾翻一間裝修好嘅精裝4房單位，咁然之後咧，你預計嘅銀碼可能係100萬左右啦，或者100萬出頭話咧，咁呢個單位咧就千祈冇錯過啦。好啦，咁今期嘅分享咧就到呢度，我係香山好房嘅 Kevin，我哋下